翻到嚟財經坦白講啦，我係雪瑩，繼續有鄧生喺度。鄧生你好，你好，係啦。咁上集你應該爭我一啲嘢嘅，係即係你已經幫我分析咗啊，今年有邊度有啲嘢穩陣啊，咁啊中港又點啦。咁但係外匯方面你未落 comment 喎，今年嘅外匯變化大唔大咧？嗱，外匯咧，譬如我哋睇到今年舊年嘅變化好大啦，舊年嘅即係如果回顧一下舊年啊，大嘅變化咧係有幾次，一年裏邊咧大概唔超過3次。啊，最近嗰次就10月份啦，就係以哈呢個衝突嘅以哈呢個衝突嘅事件咧，令到個黃金同埋外匯都突發突發咁樣嘅一個變化嘅。咁咧，而今年咧，我哋睇到1月到而家咧，即係第一季就嚟結束啦。呢2個月裏邊咧，外匯市場都係一個呢個 range 市，即係幅度市，即係平衡行嘅，即係擺脫唔到嗰個幅度。咁可以講話係作為投資者嚟講咧，係比較上係相對嚟講安全嘅，因為個變化唔大啊嘛。你冇即係唔會話突然間上升3%，下跌呢個3%，頂多咧1%左右。咁所以咧，大家都能夠承受到呢個風險嘅。咁你話呢個外匯有咩好特別嘅投資咧？而家因為大部分嘅呢個貨幣咧都係高息貨幣，嚇，例如呢個美國係高息啦，呢個新西蘭幣係高息啦，澳紙係高息啦，就算依份加拿大紙都係高息嘅，即係話大家咧個比重係唔係咁相差好遠。而家最低嘅息口就係日元，同埋瑞士法郎呢兩隻係最低息。咁所以我哋睇到咧，就係其他嘅貨幣咧變動性唔大。譬如好似呢個歐元啊，譬如呢兩個幾月咧，呢2個月咧，差唔多都係徘徊喺106到1085之間。106到1085之間，1.06到1.085之間，個幅度係好窄。咁日元咧，相對嚟講係大上大落啊！最高去到呢個15，即係接近151，最低咧跌到146。咁呢個幅度係比較上大啲。咁你主要就係因為受大家都揣測日本嘅呢個貨幣政策有冇改變，個利率會唔會有負利率變為呢個正利率，甚至係加息咧？呢個如果咁樣加息，就呢個變化咧就好大啦。咁所以咧，即係反而日元咧比較上大嘅。咁譬如你英鎊就係啦，英鎊呢個係即係大概1.25啊到1.28之間。1.28之間都係呢個幅度，都係嗰200-300點咧。其實作為投資者嚟講咧，就唔好周身喐啦，唔好轉嚟轉去，就係穩定個方向。譬如因為你個收高息嘅，咁你冇所謂。咁你譬如呢個英鎊咧，我哋睇到個底或者睇到個底咧，大概1.25咧，呢個已經係底嘅，就係短暫嚟。呢個喺冇大特別嘅消息，譬如你話大選出現啦。呢個大選會係邊啲人出現？工黨一係保守黨咧？咁呢樣嘢咧，可能就對嗰個未來英國嘅呢個政策有變動咧，咁可能會有啲大嘅影響，或者美國減息要唔減息，或者加息要維持利率不變，或者嗰個特朗普係連任即係會重返呢個政壇，定係拜登係連任咧？呢樣嘢都會左右到呢個投資個外匯市場嘅，因為佢政策，大家擔心佢內閣嘅要員有變化，擔心佢個利率咧，個利率政策會變化，咁所以呢樣嘢反而有變動。咁如果你話，我相信因為喺大選前後同埋聯邦儲備局啊，美國聯邦儲備局嗰個對個利率嘅走向未有定案嘅時候咧，我諗而家仲係一個幅度市。咁所以而家你話大家要投資外幣咧，我諗呢個係比較上安全性嘅嚇，反而係日元同埋瑞士法郎咧就比較上小心。譬如呢個日元一旦佢有改變呢個政策，咁而家即係啲人講日本個經濟有啲係唱好嘅，但係有啲又覺得佢有機會已經係就轉折翻㗎啦。咁但係我自己去觀察咧，日本嘅經濟的確係唔錯，好咗好多係的確係唔錯啊！特別你呢個一個當地嘅消費市場啊、旅遊業啊呢方面咧，係已經完全係 pick up 翻，即係仲可能比以前仲要好。
咁你日元咁低嘅水平咧，咁亦都吸引咗好多人去消費啊。咁你話即係以前而家睇嚟咧，146呢個係個關鍵位，上邊咧152係一個關鍵位，咁個幅度會大啲嘅，大概146到152之間。咁呢個上邊咧可能有下邊咧downside咧係多啲嘅，下跌翻146嘅可能性咧係高嘅。咁所以即係日元咧就而家大家都以呢個日元或者瑞士法郎做膽，即係做啲 carry trade 啊，即係沽日元買英鎊，沽日元買歐羅啊，或者沽瑞士法郎買英鎊，沽瑞士法郎買歐羅，都會做呢啲咁嘅 carry trade 啊，或者甚至有啲人做澳洲對加紙啊，或者呢個紐西蘭對對日元啊，做好多呢個 carry trade，但係比較上普遍性嘅咧就係日元對英鎊，日元對歐羅。咁譬如你講 carry trade 咧，就唔係一般嘅投資者去做㗎啦，一般都係緊貼個市場嘅去做，因為你牽連到兩隻貨幣，牽連到兩隻貨幣兩個國家嘅呢個經濟數據，兩個國家嘅一個財政嘅一啲政策。咁咧相反咧，我哋就不如話投資咩好咧？譬如英鎊，我覺得英鎊不妨喺呢個1.26呢個水平買。咁你下邊咧，譬如我哋講，即係而家個下邊咧1.25係一個即係好大嘅一個支持位，上邊咧有機會到1.28。而且我啱啱喺英國翻嚟，我睇到英國咧，好多人都唱呢個英國咧個經濟咧係迷失咗15年啦，迷失咗15年。咁咧再加上咧個經濟嚟講咧，英國咧嗰個政府咧，即係你嗰個亦都係比較上係好似走馬燈喺15年到而家咧，你個首相換咗5個，財相換咗7個，有一個首相因為100日都唔到，已經玩完個女首相係嘛？咁所以呢個首相不斷咁樣換咧，老實講一個仲有突發性咁嘅脫歐咧，對英國本身嘅經濟咧係造成咗過去嗰幾年咧造成咗好大嘅衝擊。咁啊，今年咧，我覺得英國咧就下半年咧，我諗應該慢慢 pick up，因為而家我去到英國睇到。譬如好簡單，好多人都話喺英國好難揾嘢做，但我喺到英國咧睇到呢個招人嘅呢個廣告相當多嘅，相當多嘅，一啲都唔容易請人。譬如好似我哋公司咁樣，我哋一啲都唔容易請人。咁可能係不同嘅一個我揾到工作機遇。不同嘅咩啦，不同嘅一個行業啦，呢個好重要啦。所以呢個唔可以一刀切嚟講。但係金融行業，因為英國到底佢而家都係一個國際金融中心嘅一個即係都係一個咁所以嚟講咧，即係金融事業咧係呢個主導咗喺英國整體經濟裏邊咧係一個主導性個主導性。所以佢估計咧，即係呢個佢應該咧慢慢擺脫咗呢個迷失15年嘅，佢嗰個經濟活力咧係比較上大嘅，比較上大，所以我一啲都唔擔心英國嘅呢個經濟會陷入呢個衰退即係我覺得咧呢個政府譬如好似對呢個首置呢個買樓嘅呢個可能會減息可能會進一步會刺激咗嗰個樓市嘅呢個情況。咁咧就而且失業率咧的而且確啦係好相對嚟講係低嘅，係嗰個失業嘅嗰個空置率咧，嗰個要揾人嗰啲咁嘅嗰啲職位咧係呢個係唔係咁容易去揾到？即係可能呢段時間咧，大家都關注得好多，就係美國嗰個息口嘅走向啦，跟住就都忽略咗原來英國都仲係叫做喺金融界上面都係仲係 OK， 仲係 OK 嘅，仲有機會係翻嚟，咁大家都唔可以忽視咧英鎊嗰個嘅即係走勢嘅。咁再問埋啦，咁其實大家都關注美匯啊嘛，其實你都係美匯對一籃子嘅貨幣，美匯今年都103、104呢啲水平，都係呢個水平。有冇機會再高啲咧？定還是如果真係要減息，又會去翻100嗰啲水平？我諗嗱，102咧，目前咧今年咧係最低嘅，105咧佢又上唔到，而家暫時喺個相當窄幅嘅位置。我諗100就當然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支持關口啦。咁我諗102咧，首先102咧都唔係咁容易過嘅。咁上邊咧105咧，亦都冇咁容易突破，因為而家大家都喺度即係減息。
要唔擔心，呢個大家互相猜嚟猜去因為呢個由利率主導咗嘅呢個外匯市場咧，由利率主導咗個投資市場咧，相對嚟講咧係比較上出現一個比較上沉悶嘅一個局面咁所以咧，我哋大家都唔好寄望喺第一季裏邊有咩個大嘅變動咁個大變動，即係大家一個就係持盈保泰呢個係一個今年嘅特別係第一季、第二季咧，我諗持盈保泰係我哋嘅呢個就係一個保護自己嘅一個原則，保護自己嘅資產嘅一個原則咁當然你唔可以話唔投資因為大家特別香港嘅投資者都係好熱衷係呢個投資熱衷去投資咁我諗有啲譬如我仲係堅持一個高新科技一個 AI 呢啲股票不妨去投資不妨去投資除咗呢兩個之外，目前我揾唔到有咩嘅嘢，譬如好似講比亞迪呢啲咧就我相信呢個都係曇花一現嘅啫我唔即係對於呢啲嘢，佢因為冇其他嘅配套嘅嘢咧，個配套唔得完整咧，老實講投資呢啲咧係比較上即係嗰個好容易出現有一個大嘅一個轉折嘅一個轉彎嘅，你係走唔到嘅，係嘛？即係而家你係持盈保泰，採用比較上穩陣嘅方法，譬如呢個投資呢個債券，你可以你可以做一啲即係等個30%買呢個債券30%呢個嘅30%，我係投資外匯幣買啲英鎊買啲歐羅因為息口仲係偏高，你可以去幫補下嗰個利息收益。股票個人隨意但係你嘅主題係 AI 嘛即係呢個咧 AI 咁你要選擇噶嘛，呢個就要考驗到你自己嘅眼光啦。你只要聽多啲黃敏石講啦，係咪先？咁你再加上咧就係其他嗰啲持有現金持有金得唔得金咧嗱，我講真呢個金咧黃金咧，而家目前嚟講都係一個比較上好吸引嘅一個投資項目嚟嘅。你話黃金嚟講咧就唔適宜做太大嘅 leverage，即係話唔好投資嗰個倍數唔好咁大，即係倍數係去到20倍呢個已經好即係止步啦，唔應該持有太多。咁咧黃金咧就而家呢個2030咧係突破，咁咧暫時咧我諗係2200就好悶嘅，2200到2500之間嘅2020到唔係2020到2050之間嘅，2020至到2050之間可能都係呢個水平。咁如果穿咗2020咧，可能就跌多20蚊，跌到去2000呢個關口啦。咁我諗即係大家不妨試下自己製造自己嘅投資組合啦。係，咁但係咧啱啱鄧生嘅投資組合都好值得參考啊！大家記住啦，我哋兩集又有即係債券啦，跟住仲有外匯啦，外匯頭先 mark 咗有2隻啦，跟住仲有呢一個股票啦，仲有金或者係 cash 咁樣咯。咁啊，大家今年投資主題就係持盈保泰。好，非常之清晰，唔該晒鄧生。今集先嚟到呢度，下集再傾，拜拜。拜拜。